冇嘢話唔得嘅。OK 呢個啊，陳奕迅常去的香港70年老字號茶檔突然宣布停業，我未去過啊，你哋去過未咧？我未去過啊，真係未去過啊。炳記茶檔我都未去過咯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食啲咩咧？你哋有冇去過咧？去過嘅得閒都可以話俾我聽啊。只不過一樣咁講下，呢啲嗰度執笠，呢度又執笠啊！呢度執笠，嗰度又執笠，就唔使話點講咧？唔使話過於解讀佢嘅，不過有啲話啊，經濟環境唔好啊，係人都執笠啊。但係講真啦，雖然有舊嘅有執笠啫，但係新嘅嘢都有開嘅喎。我哋可以懷舊，可以懷舊，但係咧一定要向前看，向前看。而家仲有好多投資嘅機會俾到我哋嘅，我哋去諗計咯。呢啲投資機會得唔得？嗱，點樣睇一個投資機會 O 唔 OK 咧？第一個係時機咯，比如話日光落攻代表你自己咯，月光落攻代表時機咯，你係 timing 咯，你哋話嘅時機。開門咧就代表呢個事業咯，記住啊，時機同埋事業係有啲差別。最好咧兩樣嘢都生你比和你同工嚟，咁你投資呢個項目就好投咯。諗緊去投啦，好多內地嘅品牌都會陸陸續續走入香港嘅市民嘅生活嘅。你哋有呢個錢銀嘅話咧，呢啲內地嘅品牌，投得過嘅就投啦。當然睇翻佢哋嘅物流鏈啦。啊，內地做內地嘅品牌最緊要睇佢物流鏈啫，佢提供啲咩嘢俾你啫。嗱，咩食材啊，咩材料俾你，呢個好緊要。啊，所以你哋又可以去到旺角嗰間小肥羊嗰時又好平啊，同大陸嘅價錢差唔多。我食過幾次都 OK 嘅。啊，食啊，遲早噶，唔好再諗住啲咩外國品牌啊，唔貼近生活嘅我哋品牌嗰啲。因為依家社會嘅人係會變嘅。你睇依家香港幾多後生仔都已經習慣網上購物，足不出戶就消費得到啦。啊，幾多香港人即係香港啲後生嘅10零20歲嗰啲，去邊度之前都睇翻一啲小紅書啊、啲抖音嘅評分咧。社會變咗噶啦，乜都要變噶啦。我都喺度變緊噶，我唔變做我哋呢行點做咧？